做啊！就要幫手去個司令台度，司令台度上，聽唔聽到啊？喂，教練睇住嗰個粉紅衫女仔，唔好扯咁高件衫。幾張高嘅男仔，喂，司令台上。男仔過嚟啊！有兩邊啊！上街啦，佢同學，上面睇住，唔好拉嚟住啊！俾 Jerry 換劉海住，俾劉漢文換劉海住啊！大師好攰啊！大師落嚟。男仔快啲對付啊！男仔，司令台啊！最後嗰兩個啊！最後嗰兩個係陳日文同埋黃允勇，最後嗰兩個係陳日文同埋黃允勇，跟住唔好以為自己係最後嗰兩個，最後嗰兩個係陳日文同埋黃允勇啊！哇，同學你咁樣你要破幾難啊？創造佳績都幾難啊！你要快啲啊！真係要咬埋啊！嘢啊！頭先大家同學都好攰。喂，前面呢一邊，呢一度有兩條褲冇人着，男仔兩條褲冇人着。司令台，快啲先。停一停。靜啲。上埋嗰個。得，停一停先。聽住。好，夠啦，停啦。全部收聲。好，靜晒。嗱，我哋依家咧就停咗時間，認真聽我解釋。嗱，我哋最後安排嗰兩個同學係黃允勇同埋陳日文啊，係黃允勇同陳日文。大家唔好以為自己係最尾嗰兩個，所有男仔未上去嘅，記住快啲過嚟司令台呢邊着褲。未上去嘅男仔舉一舉手好冇啊？為數唔多，咁一個未上去嘅，快啲過嚟着翻條安全褲好冇？幫翻受傷嗰班請咗先，受傷嗰班着咗安全帶先。好啦，仲有，依家咧暫時嚟講，我哋中間得兩條拉上去，3條，依家3條，我哋可以開3條嘅其實，唔好所有同學集中喺兩邊啊，中間開多條，劈多條出嚟，上面男仔好有力㗎嚇，仲有大家聽住，有力嘅男仔記住，準備隨時頂替上面扶住嘅同學。睇住，中間做等嗰班男仔，你攰就要轉人嚇，唔好死睇啊！企200個你一定頂唔順㗎，一定要轉人。Jerry 上咗去未？係，上咗受傷嗰啲先，有呢啲唔計時間。而家個個受傷嗰班都話要上㗎啦，而家全部，即係話而家今日裏邊應該係冇人唔上㗎。受傷嗰啲過嚟着衫，受傷嗰啲過嚟。